員請回座。好，繼續落嚟由康文署觀塘康樂事務經理陸志光先生致送紀念品。首先由香港健康18式張偉主席接受。會準備劉建毅準備管主準備。多謝陸生，請回座。有請觀塘區藍田社區聯絡辦主任歐浩然先生致送紀念品。有請建毅，多謝歐 Sir， 請回座。邀請嚟呢度表演為大家睇啦。咁首先同主辦單位啦、各位觀眾啦、先生女士講聲早晨先。係咁嚟緊，我哋都同大家打聲招呼，俾個禮先啊！係啦，我哋第一個項目咧就會由我哋嘅學員咧林雷樂咧同埋我哋劉建毅師傅咧就去為大家表演一個泰拳嘅擊打嘅一個示範嘅。嗱咁以下嘅表演咧，全部都經過訓練嘅，咁大家就唔好隨便亂學啦。有興趣就可以揾我哋師傅報名㗎。呢邊啊，你帶到咯噃。好，第一個項目係左直拳。係，咁第二個項目咧就係右直拳嘅。好，咁之後咧就輪到左勾拳嘅。係，下一個就係右勾拳啦。係，輪到左拋拳嘅。係，之後就輪到右拋拳啦。係，然之後輪到係左擺拳。係啦，然後輪到右擺拳嘅。好，今次之後大家睇完各種嘅拳示範咧，就輪到呢個混合嘅擊擊打嘅示範啦。嗱，大家唔好亂學啊！以上都係經過訓練嘅。好，大家俾啲掌聲佢啊！都落足力啦，出晒汗啊！好，咁咧嚟緊第二個項目啦。係，咁就係我哋嘅學員蔡漢倫師兄弟咧，咁就為我哋示範呢個腳法嘅擊打嘅。咁揸把嘅都係我哋嘅劉建毅師傅啊！大家如果睇得肉緊嘅，可以俾啲掌聲啊！大熱天時，多謝啊！嗱，之後個項目咧都係經過長時間嘅訓練嘅，咁大家睇到嘅時候都即係尤其是小朋友啦，唔好亂咁翻去學啦。好，嗱咁依家咧師傅就準備緊嘅，我哋都會好安全咁樣着晒啲防護嘅裝備嘅。好，咁由我哋嘅蔡漢倫嘅學員為我大家示範。依家呢個項目咧係左右直拳加勾拳同埋低掃嘅。
咁第二個項目啦，呢個係勾拳加個中嘅掃腿嘅。好，咁嚟緊一個項目咧，就係就我哋嘅師傅啊，梁永基師傅同埋何鑑文師傅咧，就為大家表演呢個泰拳嘅對打嘅一個練習，同埋一個泰拳嘅舞蹈嗰個示範嘅。咁通常咧泰拳比賽嘅時候咧，會有一啲嘅舞蹈咧，咁喺比賽之前佢哋會做嘅。咁呢個有一啲係泰拳，佢哋相信咧就係嗰啲拳手相信就會有啲求神嘅儀式啦。其實同時間亦都一啲係拉筋嘅動作嘅，係一啲 warm up 嘅暖身運動啦。咁係喺比賽之前可以鬆一鬆筋骨咁樣。好，咁泰拳舞嘅示範就係咁多到啦。咁依家佢哋嚟緊咧就會係一個對打嘅練習嘅。我哋嘅決定係譚嘉琪總監嘅。喺呢個台。咁佢哋當中會有一啲動作係試探對方啦，咁係防禦嘅動作啦。咁如果正式比賽嘅話，其實拳腳爭執都會用到嘅。咁其實當中佢哋帶緊一啲拳擊同埋一啲踢腿嘅動作。係啦，好，咁示範就差唔多啦，咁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啊，白聲啊得，係啦，好，嚟緊個項目咧，大家要俾個禮先啦，好，係。